睇下先，佢哋拎住嗰啲嘢想做咩呢？我要解開呢一個謎啊！但係我真係一啲頭緒都冇啊！一於就交俾我啦。有好多氣球，仲有蛋糕，同埋好巨型嘅拉炮。佢哋咁樣好明顯就係準備開 party 啦。咩話？嗱，唔該你啊，家姐，你哋想開 party 啊？吓？咦，頭先嗰個好犀利嘅偵探姐姐呢？咦，佢去咗邊度啊？件事圓滿解決咗啦！閃閃發光嘅你，好多謝你一直以嚟嘅支持啊！偶像天使好可愛啊！而家介紹兩位新朋友俾大家識。大家好啊，我係解謎天使，而佢就係包包探。難得識到閃閃發光嘅新朋友，送俾你哋啊！真係超可愛啊！跳啊跳啊！係咁，我哋一齊嚟，同你一齊閃閃發光。